Hello Freya，我哋試下呢個字咯噃。呢個字咧就係其實上一集都講咗噶啦，我哋重溫一下先。我哋逐個 IPA 試下。O 係啦，呢個係一個即係最後尾嗰個好似 L 嗰個 IPA 咧係個 dark L 嚟嘅，佢後邊冇嘢噶啦，所以係前邊嗰個發音一發完之後就條脷即刻向上捲，即係前邊嗰個 E 音 E 完之後咧就即刻條脷向上捲，有少少咁樣嘅感覺嘅。好啦 ，Freya 成個字示範啦。feel 好，開估啊！就係呢個字嘞噃 ，feel 咁樣咧。如果呢一個字咧，呢個字大家都識嘅，應該好簡單。如果佢後邊加 ing 咧，咁會變成點樣讀咧？就係下邊嗰個 IPA 啦。咁 Freya 嗱呢個字咧兩個音節嘅，即係加咗 ing 就兩個音節啦，係咪？咁啊一開始係已經有個 stress 嘅符號，即係要高音大聲噶啦。咁咧我就將嗰啲音節咧就分好咗俾你啦 ，Freya。你又逐個 IPA 試下先啦。哇 ，Freya 好聰明喎，中間嗰個好似 L 咁嘅 IPA 咧，今次唔再係 dark L 啦，今次係乜嘢啊 clear L 係啦 ，clear L 咧係即係佢後邊即刻有個 vowel， 見唔見到啊 ？it 咁咧就係今次個發音咧就係嗰個 clear L 咧就係條脷向上捲咗先。跟住就即刻發落嚟之後即刻讀後邊嗰個音，試下，佢後邊係個 it 喎，咁咪變做 lit 咁啊，係啦，好啦，我哋事不宜遲，成個字讀啊 feeling 係啦，所以大家要留意咯，今次唔係 feeling 係 feeling， 大家要留意呢樣嘢啦，我哋一齊聽下字典點樣讀。Feel, feeling. How does the fabric feel to the touch? 這塊布料摸起來感覺如何？ She's overcome with a feeling of joy right now. 她現在充滿了喜悅的感覺。